大家好，我係東華三院冼次雲小學嘅黃偉興校長。我哋一直秉承東華三院辦學精神，以認識、尊重同理解孩子為本，重視體驗式學習，幫助孩子建立積極嘅學習態度同能力。我哋深信每一個孩子都擁有自己嘅潛能，都鍾意學習同參與。每一個孩子都需要獲得成功經歷，都應該得到鼓勵同支持。我哋學校除咗重視學科發展，仲會透過一年一學普及體藝嘅課程，安排我哋嘅年級分階段參加多元化嘅活動，等我哋可以全面成長。課後學校亦會提供好多嘅培訓班俾我哋選擇㗎，真係非常多元化㗎。另外，學校一直鼓勵我們積極參加校外比賽。透過這些比賽，我們不但能夠開闊視野，還能提升自信心和成就感。在比賽過程中，我們學會了如何與隊友分工合作，互相支持。這些寶貴的經驗，讓我們在成長的路上收穫更多，成為更好的自己。Every year, our school organizes overseas exchange programs that open doors for students to explore diverse cultures and connect with young learners worldwide. These enriching experiences broaden our horizons, nurture global perspectives, and empower us to grow into confident individuals. 學校優化咗課堂時間表，上午嘅時段，學生會完成所有學術嘅課堂，而下午時段就主要進行樂創課程。讓學生可以體驗多個不同嘅特色課堂。優化後嘅時間表能夠騰出更多嘅空間同埋時間，俾小朋友去閱讀同埋參與課外活動，更加有利學生發展多元智能，提升咗學生參與學習活動嘅投入感，歡笑聲亦都比之前更加多啊！本校致力推動閱讀風氣，透過多元策略培養學生嘅閱讀習慣同埋自學精神。我哋會定期舉辦故事爸媽、校內書展、科閱讀日等活動，同時亦都會透過早讀計劃、親子閱讀獎勵計劃、伴讀大使同埋電子閱讀平台等措施，全方位咁營造閱讀環境。我哋期望學生可以喺閱讀中學習，享受閱讀嘅樂趣，從而主動閱讀，共同營造愛閱讀嘅校園氛圍。學校一直致力推動正向教育，希望能夠陪伴每一個同學走過人生每一段重要嘅足跡。從小一開始，我哋引導同學認識情緒，發掘性格中嘅閃光點，以正面思維去面對失敗，以勇氣迎接逆境，讓幸福感喺心底裏面慢慢萌芽，茁壯成長。呢度有好多好好玩嘅設施㗎，例如桌上遊戲啦、扭蛋機、夾公仔機、LEGO、層層疊等等，真係好吸引㗎。每次嚟到呢一度，我都可以同同學玩得好開心㗎。學校仲會喺呢度為每月生日嘅生日之星舉行生日會，可以同朋友一齊度過咁特別嘅時刻，真係感受到滿滿嘅祝福同埋快樂啊！其實樂動空間唔只係一個玩嘅地方㗎，仲希望照顧到我哋嘅身心靈健康，令我哋更有動力去面對學習同埋生活上嘅挑戰。我哋期望喺冼次雲小學讀書嘅小朋友都可以喺良好嘅學習環境同老師嘅悉心栽培下，掌握兩文三語，愛閱讀、懂思辨、品行好、肯承擔，擁有愛國情懷，具備世界視野。希望每個孩子都能夠喺愛與鼓勵中成為更好嘅自己。